好啊，呢度冇腩啊，得我就俾你啊。呢啲牛咪好食㗎。呢個豬踭位啊嘛，梗係靚啊呢個，爽滑㗎呢個。係要豬踭嚟嘅，豬豬。你靚。搞未啫？還有啊？要都3個咯，夠嘅啦。叮人都真係中咗1盅嘅真係真係。燒肉飯啊？係咪燒肉飯啊？燒肉。減咗埋呢咋？係啊，叫咗佢蒸燒肉啊嘛。等陣啦，等陣。你手寫份肥瘦嘅燒肉。咩飯？燒肉飯。做啊，都講下呢個燒肉肥啊。等陣。而家要肥要瘦咪啫。要肥要瘦。唔係啊，做咩要瘦？我要燒肉啫嘛。我咪要肥啊，要瘦啊嘛。係啦，咪做唔好你嘅咧。好啦，唔該你。擺定喺出邊買啊？2碟我哋冇碟嘅。買多2包啊？係真係。係咪燒嚟嘅？我冇心睇。啊，燒鵝89。啲小朋友中意。啲叉燒點賣叉燒？叉燒80蚊一斤。啊，點咩飯？點咩飯幫我啫？翻落去，唔好多住呢度。翻落雞，係呢猜出嚟。得啦，140蚊，斬唔斬？有雞斬啊！斬有半隻喺度。又斬埋啊嘛！誒，益過你啦，8張收100啦，得啦。好遠嚟嘅大佬。係，得啦，即係200。冇晒小冷筆啊！有。俾佢包嘅真正包。開單啊！開單啦！包啲啊！開
叉燒啊，加下佢啊！全瘦㗎，唔要肥膏啊！加啦，呢個咁多，好少嘢啫嘛，你笨咁單薄啊！啊，得啦，130蚊啦，嚇。我炒添啊，屋企火必夾埋，我哋做唔到嘢嘅。1蚊就係要嗰嚿先好食噶嘛，呢個冇唔好食㗎妹。啊，得啦，140蚊啦。公正。呢係咪新嘅？係。你知邊買飛飛手？佢嗰隻手摸對就得啦。而家邊個買到咩？100蚊啦。豬手嚟嘅。豬手邊買？啊梁生㗎係嘛？係啊。啊梁太，哎呀，唔得真係，唔得真係。豬頭。企翻落去，企翻落去啊！落翻去，企喺度睇住啊！你隻牛邊買飛飛手？啊好嘅。 180、155。155 total。俾多少豉油啊？唔該。打位，即係210啦嚇。嗱，呢半肥瘦嚇。而家都入門口，你買住先。咩飯啊？有冇買飯225。225跟埋呢度。125蚊 total。得啦，40蚊啦，42收收40。你早啲知就知邊個得唔得咩？梁生。